我開咗咧我嘅手機，咁啊睇到呢度咧，冚唪唥都係我手機嘅桌面，嗰啲圖示嚟嘅。咁我如果係想話換桌布咁啊點換咧？我就首先撳下呢個度應用程式，撳咗應用程式咧，我入到去裏邊啦。咁呢個設定，咁撳個設定，咁撳個設定咧，咁咧你就睇下佢有話螢幕牆紙，你撳一撳佢，撳一撳螢幕牆紙咧，佢第一個咧就喺相簿度揾牆紙嘅。咁咧你中意愛邊個做牆紙都得啦。嗱，好似你愛呢個咁，咁啊是但一個啦。咁呢個就做咗牆紙啦。你話我唔中意呢隻窩窩做牆紙，咁啊翻返轉頭啦。咁咧你就可以喺呢啲地方度揀啦，揀佢個個唔同款嘅，都係一樣。其實係兩樣嘅啫，一個就喺你個 album 嗰度咧揀相片，我哋做牆紙；一個咧就俾佢預設嗰個做牆紙，都係一樣嘅。做咗之後咧，咁你就撳一撳確定啦，咁就即係做完啦。